Hello， 大家好，我 Hebe， 今日咧嚟到小欖嘅依一邊，咁啊，我背脊嘅咧就好耐冇嚟啊嚇，呢、這個前年啦就拍過一集關於呢個島嶼嘅，就翻到嚟小欖嘅呢一邊。咁啊，今日點解會翻嚟呢度呢？就因為我早幾日咧就收到阿谷導演啊，谷立超導演嘅一個 inbox， 咁佢就問我咧關於呢一個《江湖情》，又或者係《英雄好漢》入邊咧，李亞洲即係阿周潤發飾演嘅呢個角色咧，佢喺間別墅嘅。咁呢間別墅究竟喺邊度咧？佢好好奇，今日咧就嚟揾下呢個地方，同埋咧做一啲關於呢部電影嘅一啲場景。背後就嗰間咧就係16號啊，泰寧別墅。咁其實之前做島嶼嘅時候都做過啦嚇。佢雖然係即係島嶼入邊科威特人嘅大宅，都其實係出現過喺好多唔同嘅電影入邊嘅，譬如《表姐你好嘢》咧，都有好多佢嘅身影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就拆咗。咁之前其實係可以透過，我記得喺2020年底嘅時候嚟睇嘅時候咧，就一片空地，咁但系而家都仲未起好。咁啊，點解會過翻嚟呢邊呢？就因為我懷疑咧喺《英雄好漢》又或者係《江湖情》入邊嗰間大宅咧，那個別墅咧都喺埋依度。我哋用航拍嘅畫面嚟睇睇好嘛？如果咁樣睇落去咧，呢間重建咗嘅泰寧別墅咧，好似保留咗個島嶼入邊嘅泳池喎，之前同大家講嘅呢個有少少 L 字型嘅泳池咧，你見得到咧係保留咗，咁但係大宅咧就完全不一樣啦，只係保留咗個泳池咯。咁都好啊，叫做仲有個泳池睇睇。好啦，一飛出去你望到其實11號嘅別墅咧，你就睇得到啦，個泳池啦、個艇啦，仲可以睇埋個大宅半圓形嘅露台設計咧，亦都係一樣。咁當時就係阿周潤發咧喺個玻璃窗度跳出嚟，然後就跌喺架車上面，俾個司機載走嗰一幕啦。咁其實而家睇翻呢個屋苑咧，嗰、那個變化都係冇乜嘅喎。咁啊，呢間11號嘅別墅咧，其實就同頭先我講啦，島嶼嗰間16號泰寧嘅別墅啦，同埋其實阿谷導都有份做編劇嘅《家有喜事》嗰間2號嘅別墅咧，都係喺附近嘅啫，係啦，所以好清楚見到畫面左上角就係泰寧別墅島嶼嘅，跟住右上角有間《家有喜事》嘅，然後咧喺下方左下方呢一間咧就係《英雄好漢》同埋《江湖情》裏邊嘅嗰間別墅。咁喺電影度咧就睇到當時附近嘅發展咧就冇咁多啊，咁而家咧就周圍都起曬樓啦，除咗呢啲海邊嘅別墅之外，左手邊本來咧見得到電影畫面入邊咧，亦都有條類似唔知咩柱嘅物體嘅，咁啊煙通定還是怎樣？咁而家亦都唔見咗啦。年幾時間冇嚟咧，就發現到隔離旁邊咧有一個跳蚤市場啊，跳蚤市場啦，有啲人咁叫啦。哇，冇咗喎，眨下眼就唔知係咪會再起樓啊、起嘢咧呢一度？因為隔離咧就有個抽水站嘅。上次嚟嘅時候咧，我就架車就停喺下邊嘅。所以你話啊，真係香港地變化幾快啊，幾咁大啊！好難得先等到今日唔落雨咧，先至可以出去拍嘢啊！呢幾日都幾大雨下啊，尋日。好啦，而家趕緊咧就要去下個地點啦。咁喺去下一個地方嘅時候咧，再講講其實喺電影當中有啲咩嘅地點咧，都可以留意一下嘅咧，包括就係《英雄好漢》開初嘅墳場啦。咁啊喺赤柱嘅呢個墳場。其實我之前在去年12月嘅時候就在赤柱拍了啦。咁即係當時好想做一個關於香港保衛戰的一啲影片，但到最後咧，我覺得自己做得不好，所以冇出到。咁但係呢個墳場咧，就其實喺好多電影入邊咧都出現過嘅，包括《辣手神探》啊，種種啦，好多電影都喺度取過景嘅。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，都可以嚟睇睇。咁入邊因為撞咗嘅好多都係喺二次世界大戰入邊犧牲咗嘅一啲軍人、英兵、加拿大兵，課香港歷史，我都覺得大家應該要嚟睇睇呢個地方。睇你任家鎮得戚得啲喎，再啲唔使寄聖誕卡俾佢。係，唔該。
咁阿 D 入邊咧，亦都見得到咧，包括呢個係永安百貨啦。咁我相信都應該係永安廣場嚟嘅。咁啊，我呢排成日都講尖東啦。咁啊，亦都可以睇到咧，永安廣場、永安百貨當年係點，亦都同早兩年，即係呢部電影1987啊嘛，早兩年即係1985年嘅時候咧嘅警察故事嘅。同一個地點，咁所以你都見得到當時咧永安百貨嘅面貌，咁同埋咧小許永安廣場嘅面貌，咁睇得到嗰條柱啦、電梯啦，同埋嗰條嘅樓梯咁，呢啲都仲可以揾得到嘅。上一條片出咗嘅時候，有多好多人話啊，整蠱專家入邊亦都咧係喺永安廣場入邊咧係拍過，咁呢個就可以透過嗰條又係嗰條柱咧，嗰條圓形嘅柱咧就可以判斷得到。咁呢個都係好多人知嘅地方嚟㗎啦。好啦，过到嚟粉岭，系往古洞嘅方向。咁啊，呢个位置咧，啱啱我相信咧就系睇埋航拍画面咧，我更加相信啦，就系《江湖情》嘅最后呢一幕，草地斜坡大厮杀。咁我估咧，就我隔篱嘅呢一个草地同斜坡。咁啊，呢塊粉嶺同埋古洞嘅牌咧係好緊要嘅，我哋過睇睇先。咁因為咧喺電影入邊咧，嗰架車碌落山嘅時候咧，就依稀見到一塊粉嶺往左，古洞向右嘅方向嘅牌。咁啊，呢塊牌咧亦都斷定咗咧，嗰個位置一定會喺粉嶺同埋古洞交界嘅。咁啊，呢度呢塊牌咧就睇到啦。咁多年嚟咧，方向同埋位置都冇變嘅。咁旁邊多咗呢個博文學校啦。咁我相信因為要拆咁樣係咪啊？定係之前冇呢塊嘢？咁啊，呢條橋當時見到有架九巴經過啊，熱狗。咁啊，而電影咧應該就係睇到佢哋當時咧就喺側邊咧旁邊嘅車就衝落嚟，咁碌咗落呢個山坡度，然後就喺呢度叭叭叭，豬豬噗噗噗咁咧就廝殺。咁到最後咧就萬子良啊唔死得啊，衝落嚟咧就喺橋底嘅呢個位置咧架警車啱啱到。咁啊，橋底嘅柱啊呢啲咧而家仲見得到喺度啊。咁啊，俾李修賢拉咗啦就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宏觀翻呢一片嘅草地同山坡咧，喺電話邊嘅身後咧，就會望到咧，就係嗰邊屋有三棟樓咧，係好顯著嘅。嗰個咧就叫做彩蒲苑啊。零零四四有三棟樓，彩蒲苑，再加上後面有天平村咧，就可以確定到咧，得一個路口係咁樣樣，有一片嘅斜坡草地仔。咁亦都咧就係話咧，當時阿麥英雄啊，即係阿譚校長飾演嘅角色，亦都係死喺呢一度。咁啊，好彩啊！咁多年嚟咧，呢個山坡仔咧都冇乜點變，即係仲可以睇得翻呢個位咧，係一件好幸運嘅事啊！又話拆啊，又起嘢啊，又剩咁樣樣，咁你又可想而知咧，你就係覺得啊，即係咁多年之後都仲睇到，就係覺得係一件好好彩嘅事。電影咧就望到斜坡後面嘅位置，當時咧就哇一片空地嚟嘅，咁啊而家就不一樣啦。花了幾個晚上啊，揾到三四點咧，都真係揾呢個地方好辛苦，因為相信拆咗啦。但係本持住我哋都認為拆咗嘅嘢都應該揾得到嘅呢個諗法咧，就冇放棄到。咁啊，而家就嚟到近三聖屯門三聖嘅清碧街呢一邊。其實係真係多謝一個網友一齊揾啊，即係俾咗啲資料啊、分析啦，就係阿 Will 啊、阿 Willis 啊。咁其實咧，我自己亦都睇咗好多影片啦，除咗喺英雄好漢入面即係見到呢間別墅之外咧，其實亦都揾到咧，亦都係麥當雄佢處理過嘅1975年一部叫《十大奇案》。《十大奇案》入面咧，佢有好多集嘅，第二集就有出現過呢一個嘅
別墅。咁個別墅入邊咧，亦都有個泳池，所有嘢全部一模一樣嘅。咁佢比英雄好看多咗啲咩呢？就多咗入呢一間別墅嘅畫面。接住咧，透過一啲網上嘅資料啦，就睇到咧一位嘅演員啦，叫沈威。咁佢咧亦都曾經喺訪問入邊提過咧，就英雄好看嘅呢一幕咧，係喺青龍頭嗰度咧嘅一個別墅嗰度拍攝嘅。當時話要借場，個故事咧佢就話咧，當時咧人哋嗰個借場嗰個唔知咩保安定看家定係阿叔咧，就話聽到借場就話耍手零頭，因為佢話當年咧就借個場俾麥當雄咧就拍攝呢一個十大奇案咧，就話好恐怖啊！佢為咗追求真實咧，就將個小朋友咧，佢即係個小朋友跌咗落去泳池度咧，就拍佢個真反應。咁於是咧佢就唔再借場出去啦，咁樣樣。咁但係咧就唔知點樣氹咧，又再氹到佢再借場俾佢。咁但係今次咧仲大鑊，成個別墅砰隆爆炸咁樣樣。咁但係就好重要嘅事實提到咧，呢間別墅咧就係青龍頭。咁於是咧我就喺青龍頭嗰度一路地知識搜索啦，揾舊地圖啦咁。咁但係好慘嘅就係咧揾唔到啊！咁原來咧就去到今日嚟到呢度咧，就係喺青壁街喺三聖嘅呢個位置，曾經喺依一度咧有一個咧青壁別墅。咁啊，好好彩咧，仍然咧可以喺個網上咧，仲係揾到一啲關於呢個青壁別墅嘅資料。咁啊，別墅咧，而家呢個位置咧，應該就變咗做叫做碧翠花園。碧翠花園咧，係1989年嘅時候咧係落成嘅。咁啊，89年嘅時候落成，即係87年英雄好漢之後咧，就應該拆咗噶啦嚇。咁啊，唔拆都唔得啦，別墅 bling bling 玩到咁樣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到最後咧，別墅就拆咗啦。之後咧就起咗呢、這個叫做。碧翠花園就是我新入碧翠花園，但係呢條咧就青壁街咧，咁啊旁邊咧就有個碼頭仔啦。咁啊如果熟屯門三聖嘅人咧，應該就會好了解得好清楚。咁啊，我哋睇翻舊地圖咧，就可以睇到咧，當時青壁別墅個樣係點樣樣。咁而行入去青壁別墅嗰條路咧，亦都同十大奇案入面嘅嗰個畫面入去別墅嘅嗰條路咧係完全一致嘅。咁啊睇翻舊地圖啦。舊的航拍照啦，同埋對比翻入去的路咧，都可以很肯定啦。當時在《英雄好漢》入面的呢一個 bling bling， 最後打七彩的別墅咧，就是在三聖的呢一邊，不是青龍頭啊，喺三聖的呢一邊靠海的位置，叫做青壁別墅，已經消失了噶啦。可以望到松苑嗰個入口位咧，都同青壁別墅嗰啲入口咧係有啲相似，都係嗰啲時期啦，我相信嚇個設計大致咧都係有啲一樣。咁啊，但係附近如果睇舊地圖咧，就呢度全部咩都未起嘅，乜都未起嘅，但係就有青壁別墅。咁所以別墅喺呢一個位置咧，已經係好一段時間，去到1987年之後咧就拆，1989年咧就變咗做呢個碧翠花園。你諗下，一間別墅換咁多住宅，一大個屋苑咁樣樣係嘛？即係呢個亦都係時代冇辦法㗎啦，世界就係咁樣走㗎啦。喺別墅亦都喺1967年嘅時候咧，借過俾一部西邊咧係拍戲嘅。咁所以1967、1975到1987年已經好看，其實加加埋埋別墅喺呢一個位置已經存在咗好耐㗎啦。當佢拆嘅時候。咁啊，都揾咗幾個地方啦。今集亦都我覺得係一個比較好嘅記錄，係放翻呢部電影，即係已經好看嘛，即係《江湖情》。咁我都覺得係一個值得大家係去睇嘅一集嚟嘅。資料搜集嘅過程係幾辛苦，我覺得呢一集啊一啲都唔輕鬆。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集啦，希望谷導演都中意呢一集啦。啊，呢一集係為谷導演而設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記得就俾 like， 記得要 share， 真係要呢一單嘢。咁啊，然後就要訂閱呢個頻道啦。咁啊，亦都係留言話我聽你嘅睇法。下條影片再見啦，好唔好啊？呢一集真係我覺得好辛苦，因為好多個通宵，好多個深宵嘅夜晚就喺度撳舊地圖，揾埋啱啱嘅呢間別墅，真係要圓滿結束呢一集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